好啦，大家好啊！歡迎大家嚟到今日嘅全天候期權複利系統分享會啊！大家如果聽到我把聲嘅，可唔可以 chat room 嗰度打個一字啊？OK，咁我都見到好多朋友陸續咁入緊嚟啦，咁我哋會盡快開始噶啦。OK，好，咁啊，今日咧我哋內容都非常非常精彩啊，因為咧我將會同大家咧分享我一個全新獨家研發嘅 K-Sharp AI 指標啦，會同大家講下啦呢套指標咧，點樣幫到大家啦？喺交易上創造獨特嘅優勢啦，OK，令到大家咧係可以長期盈利嘅。第二啦，亦都會同大家分享下啦，期權點樣可以做到月月收租啦，OK，同埋咧亦都係做到倍化回報嘅策略係點啦，會配合埋我哋嘅交易指標一齊去到做嘅，OK。第三啦，我亦都會分享當中嘅策略啦。大家想唔想做到財務自由㗎？係啦，如果有想財務自由嘅，可唔可以打個8888話俾我知啦？你係想做到財務自由，我相信你都係想投資成績進步，你先會報呢個分享會嘅啫。OK 係咪？係啦，如果你想做嘅，打8888係啦。咁我見到好多同學仔都有反應喎，係啦。咁啊，所以咧今日咧大家就嚟啱地方啦。同埋呢個分享會咧，大概咧我希望唔會超時啦，大概個半鐘左右嘅。係啦，我會將我基本上最獨家嘅同埋最核心嘅獲利嘅方法啦，係免費同大家分享。而呢個分享會咧講緊係我自己覺得咧係一個收費級嘅內容啦，呢個價值係非常大。我自己咧係報咗好多超過30萬以上嘅課程啦，得出嘅精華，OK嘅結論，同埋真係幫到我做到財務自由嘅方法，先會同大家分享。所以咧，大家記住，真係啦，呢個分享會一定要留到最後啦，OK。咁如果大家留到最後啦，我亦都會有一個期權嘅一個小禮物係送俾大家嘅，一個期權嘅電子書啦，同埋咧我哋會有個禮包送俾大家嘅，咁大家記住留到最後先可以領取到啦。OK，好，咁啊，事不宜遲啦，我哋會準備開始啦。咁我都簡單介紹下自己啦，咁大家睇開我 YouTube 都知我係邊個噶啦。咁我自己咧係30歲財務自由嘅創辦人啦，咁啊12個訂閱噶啦，依家有12萬個訂閱啦。咁我自己咧喺25歲嘅時候咧，透過股票同埋期權咧賺到人生嘅第一桶金。OK，咁而家咧我今年30歲啦，咁增長咧都超過4倍啦。OK，咁當中咧好大部分咧都係透過投資得翻嚟嘅。OK，咁啊我過去啦，大家如果有睇我 YouTube 長期跟蹤我朋友啦，都知我好中意發掘一啲倍升股啊。過去咧係領先發掘嘅倍升股咧，包括自己有買入嘅富途啦、Tesla 啦，OK。Nvidia 啦、MBIS 啦，都係好早期我哋發掘嘅。咁另外有啲 CoreWeave 啦，亦都係睇我 YouTube 嘅朋友都知啦。我哋喺百零蚊嘅時候咧，就發掘咗 MU 同 SanDisk 啦。OK，咁呢啲都係大家可以 track record 裏面揾到嘅一啲嘅記錄嚟嘅。咁我自己咧，亦都喺呢啲交易裏面咧，係賺咗非常豐厚嘅回報啊。咁所以咧，我哋嘅分享因為都好專業同埋好出名啦，咁所以咧好多大機構大行咧都邀請我做客席嘉賓啊，包括啦匯豐銀行啦、富途啦、新城財經台啦、A Stock 啊、中環財經連線啦，我自己都有做過嘉賓嘅，包括我哋亦都係啦，之前都喺 iMoney 啦收到專訪啊，等等等等，咁呢啲陣間會再俾大家睇啦。OK，係啦，咁我哋都係拎到呢個嘅最優秀嘅培訓企業大獎啦，因為過去都培育咗唔少嘅同學仔，都真係做到投資成績好大嘅進步，甚至乎有啲係真係全職做投資啦，有啲係改善咗佢屋企嘅生活，所以咧呢個咧都係一啲機構啦，可以嘉許我哋啦，係做到呢啲成績嘅。OK，咁同埋咧，我哋過去都培育咗3500位嘅學員啦，係做到長期獲利嘅。咁呢個咧就係我嘅一個背景啦。OK。咁但係咧，其實喺我賺到第一桶金之前咧，我係經歷咗一個非常之大嘅虧損嘅。OK，係一個人生可以話係一個最低潮嘅 moment 咧，就係呢一下啦。喺2018年嘅時候啦，咁我因為再之前喺股票市場賺咗叫做幾廿萬翻到過百萬嘅本金啦，咁所以當時非常之心紅啦，所以咧就問咗屋企人啦，我阿爸去到借錢投資，咁當時我阿爸有筆退休金啦，儲咗好多年嘅，咁大概300-400萬左右啦。OK，咁佢都係好慳錢嘅，都係揸的士。講緊雖然有自己嘅車，但係講緊佢係慳到一對鞋可以着幾年都唔願意換嘅。OK，咁所以咧我嗰陣時咧，因為心紅，亦都係好想做到財務自由。
所以咧當時喺高位嘅時候咧，重倉咗一啲嘅股票啦，咁結果咧就2018年股災咧就失去咗全部利潤。當時中美貿易戰啦，咁當時都經歷一波好抑鬱嘅時期嘅。OK，咁啊甚至乎諗過一啲即係好唔好嘅嘢啦。OK，咁啊即係都傷害自己嘅嘢。咁但係咧好彩啦。自己由細到大都有啲信仰啊，咁啱啱嗰陣時咁啱咁好彩就幫咗我重新上路啦。OK，咁啊，亦都係啦。當時咧，我就不斷去到睇書學習啦，不斷審視翻自己嘅投資系統啦，同埋過去真係因為好中意投資，自己咧喺未虧損之前咧都花咗超過30萬去到報讀投資課程啊，等等等等。咁所以咧當時咧好彩都接觸到期權呢樣嘢啦。OK，咁啊，但係咧我就唔係攞期權攞嚟賭錢嘅嗱，我真係用期權咧去槓桿一啲好高確定性會發生嘅嘢啦。咁啊係令到我去做啱嘢，所以先做到財務自由，唔係叫大家去即刻用期權槓桿，因為如果你冇學習到嘅，其實呢一個係極高風險嘅嘢，市場上好多人炒期權咧係輸身家嘅，係啦，咁所以咧其實最重要嘅就係咧我自己咧係擁有咗一套期權嘅策略、期權嘅系統啦，係幫到我咧。係高確定性咁做到財務自由啦，係啦，咁啊當時咧做咗啲乜嘢咧？係啦，我當時咧就重倉咗一間公司啦，大家知道，其中我賺得最多嘅，我 YouTube 有講過嘅就係富途啦。OK，咁啊用幾十萬嘅本金咧，係將佢化到過千萬嘅利潤啦。咁呢啲咧就係我倉位嘅成長嘅一啲階段啦。你見到兩個倉位咧。加埋咧都有800幾萬嘅利潤啦，咁啊亦都800幾萬嘅倉位啦，咁啊亦都有個港股倉啦，咁我就 show 唔到俾你，因為嗰陣時要一通證券執咗笠啦。OK，咁同埋當時亦都係將佢股票全部果斷沽出啦，去保留成果。係啦，咁啊，亦都係啦。我當時亦都通知咗當時我哋嘅 YouTube 啦嘅同學仔啦、朋友啦，係高位裡面減咗倉嘅，係啦。咁啊，亦都係自己啦，亦都係分享過不斷出金啊喺我哋嘅股票戶口啊。咁所以咧呢一次咧就令到我咧實現咗初期嘅財務自由啦。咁揸住8位數字嘅資產，講緊都係25歲左右嘅啫喎。咁我當然工都唔返啦。你見到我當時返工個樣其實係即係其實係唔開心，大家可以見到啦。咁啊，買翻自己時間嘅自由啦。OK，咁啊，亦都真係啦，唔需要再真係做一啲自己唔中意做嘅工作啦，可以隨時隨地去旅行。咁買 S&P 500，基本上一年都有10至20% 增長，一年100-200萬，其實係一個非常之好嘅一個嘅叫做一個嘅回報啦。咁所以咧達到基本財務自由就當然物質上都有好大嘅享受啦。咁但係咧我發現啦，係啦，最開心嘅嘢咧，而唔係即係物質上嘅享受啦，反而係不斷喺自己嘅能力之下，因為有咁嘅經歷咧，係啦，咁我哋即係我自己都好想幫到多啲真係仲係喺股市裏面啦，都係即係仲摸索緊嘅人啦，好想做成功嘅人啦。咁所以咧，經常性我免費都會喺 YouTube 裏面咧不斷去做一啲即時嘅分享。咁呢個一係 passion 啦，二係想幫到多啲人係成功啦。OK，咁呢個咧都係我最近覺得係即係由點解我哋會做 YouTube 同埋點解我會咁勤力分享咧，係呢個就係嗰個原因啦。OK，咁所以咧過去咧我哋嘅成果啦，我哋不斷嘅 YouTube 嘅流量啦，都帶到俾我哋好多唔同嘅機會啦，同埋我哋嘅一啲訪問啦，包括 iMoney 啦，係啦，匯豐銀行啦。富途啦、AA Stock 啦 ，OK，同埋一啲新城財經台啦，都邀請過我去做一啲節目嘉賓啦，去分享一啲最新嘅股市嘅睇法。OK，咁啊，所以咧亦都好開心，過去都受到 iMoney 嘅一個叫做邀請啦，去到呢個獲得呢個最優秀嘅培訓企業大獎啦，因為嘉許翻我哋都幫咗好多朋友啦，提升佢嘅投資回報。OK，係啦，咁所以咧投資咧。係我覺得係一個必學嘅技能，而且咧真係投資，如果你有方法咧，係可以做到財務自由嘅。咁我自己咧，亦都係由輸家變贏家啦，真係做到俾大家睇。OK，咁亦都係我好珍惜呢樣嘢啦，因為呢個經歷唔係個個都會做到嘅。咁所以咧，我都好希望透過我嘅一個經歷啦，係啦，可以貢獻俾多啲人。
令到多啲人成功呢樣嘢咧，係用錢都買唔到嘅一個滿足感嚟嘅。OK，咁所以呢個咧都成為咗我人生嘅使命啦，係啦。咁如果真係有人因為我嘅教學啦，我嘅 training 賺到錢，做到甚至乎做到財務自由咧，呢啲咧都係我覺得係真係幫到人改變咗人哋一生嘅一樣嘢，係啦。咁所以咧，今晚咧我就會想將呢一套改變咗人生嘅方法咧，係免費無償咁分享俾你。OK，係啦。咁所以大家記住唔好浪費咗我心機啦，一定要聽到最後啦。OK，好，咁啊，首先啦都想講下啦，我哋今日咧會嘅重點咧就係講下我嘅一個自己嘅交易指標系統啦，叫 K-Shark AI 啦。OK，咁呢套指標系統咧點解會研發出嚟咧？咁其實就係因為啦，好多同學仔啊，我教學途中裏面咧，都真係冇乜時間去真係去學我啲嘅一啲基本嘅指標啦，同埋咧而家科技都非常之發達啊，咁所以咧我就將我自己嘅交易嘅方法啦，同埋咧我哋嘅技術指標啦，係同埋啲量化嘅分析啦，全部咧 merge 埋一個嘅技術指標入面，咁裡面咧都係我自己嘅交易系統整出嚟嘅一套方法嚟嘅，係啦，咁呢個指標咧其實咧。其實係捉一啲股價嘅升，即係其實呢個股票市場裏面啦，或者任何資產價格，其實得三個方向啫嘛，係啦，一係咧就升，一係咧就跌，一係就橫行，冇可能有第三個方向噶啦，係咪大家？咁所以咧，而呢個指標咧，其實喺三個方向裏面咧，都係可以捉得到嘅。OK，咁譬如啦，我哋即係同埋我哋呢個指標咧，唔係淨係齋講，因為我知道。我都收到好多唔同嘅學生同我講啦，其實佢 join 咗好多嘅指標課程啊，或者係join 咗好多嘅指標咧，其實都賺唔到錢啊。原因就係因為咧，佢哋根本上就係冇做過 backtesting，同埋即係話自己80%嘅準成率，但係事實上係啦，佢哋根本係即係自己去揀一啲公司，然之後套自己指標，話自己80%。咁但係事實上啦。真正成熟嘅系統咧，係要真係做過backtesting 啦，做過唔同公司嘅 backtesting，甚至乎係做過百年嘅數據，證明你套系統係 work 啦。OK，咁我呢套指標咧，淨係 K-Shark 啦。OK，咁啊，我淨係做咗 K-Shark 嘅一個 backtesting 啦。咁其實證明咗咧係長期可以賺錢嘅。咁我攞咗150年嘅數據咧，係賺到8倍幾嘅利潤嘅。OK，咁所以呢個咧就係我哋即係俾到大家嘅價值啦。嗱咁啊，除咗 Tesla，亦都係長期賺錢啦。咁我哋可以見到，咁啊，亦都係甚至乎 Bitcoin 咧係賺咗2000幾個 percent。咁我哋呢個純粹係 buy and hold，完全冇優化。如果我哋攞埋即係冇分注，即係個分注，大家可以見到回撤好大，因為係100% all in all out。如果你配合埋分注啊，配合埋真係近嘅止損，因為呢個係用好蠢嘅方法止損就攞到啲咁嘅成績啦。OK，咁我哋如果你係真係要手炒交易裏面咧，呢個咧係絕對係 over 咗，因為我未調嗰個叫做交易嘅準則嘅，係啦。咁你見到咧係2000幾個 percent 嘅做到啊。咁所以咧，我嚟緊咧就會講下呢三個指標到底係點用啦。OK，咁首先咧我會講 K-Shark 㗎。嗱，咁 K-Shark 咧其實顧名思義啦，好似條鯊魚咁樣，其實係幫我哋咧係專炒波幅市、橫行市專用嘅。鯊魚咁係不斷覓食嘅。咁啊，主要咧就係判斷一啲股價嘅高低位啦，即係用一個 mean reversal 嘅一個方法去到揾高低位嘅。OK，咁大家喺我 YouTube 啊或者喺我直播都見到係非常之準啦。咁但係咧你要用得啱，因為咧呢個只係適用於橫行震盪區間，係啦。咁啊係啦，咁啊佢中間當然有指標裏面有用嘅元素咧都有唔少個嘅，有總共有16個元素嘅。OK，咁裏面中間會出 buy 同 sell 啦。咁陣間會示範俾大家睇。OK，咁大家記住先，呢個 K-Shark 係橫行專用嘅。咁另外咧，我亦都 develop 到叫 K-Channel 啦、K-Channel 啦全名。OK，咁 K-Channel 咧就係咩咧 ？OK，K-Channel 咧就係一個叫做捉趨勢嘅指標，係專玩趨勢投資嘅，係啦。咁啊，總之佢係一個類似 MA 線啦、移動平均線嘅情況啦。OK，咁總之股價喺趨勢線之上咧就會升嘅機會大。趨勢線之下就係長跌嘅機會大，就係咁簡單。OK，咁啊係啦，咁同埋嗰個我陣間會 show 俾大家睇啦。呢啲我唔照讀啦。
係啦。咁第三個咧係我最新研發嘅指標咧，就係叫 K Institution 啦，全名係啦，我會叫佢 K Inst。咁呢個指標咧係捕捉啲乜嘢咧？係捕捉大戶首映專用嘅指標係啦。通常股價要升咧，係要經歷過一個洗盤嘅動作咧，股價先會升嘅。咁所以咧，如果你會見到啱啱掂到一個關鍵低位，大戶係有洗盤動作，同時間係洗完咧，咁股價咧就會大幅拉升嘅，係啦。咁呢個咧就係我哋開始去部署嘅好時機，係啦。咁我哋呢個咧就係幫助我哋撈底去到做唔同股票做得買到靚位嘅3個極好嘅工具。咁呢3個工具咧，每個你當佢個準成率有60%啦，咁其實63其實都如果加埋一齊用咧，都可以做到8-9成嘅一個買入位置。咁我陣間咧會同大家去做啲即場嘅示範啦，同埋有一啲教學啦，同大家講點樣去到用啦。OK， 係啦，我而家直接 show 翻圖俾大家睇啦。好，咁我哋首先同大家去講下呢個嘅。係啦，咁我睇下先，開翻 OK， 係啦，開翻出圖俾大家睇下先啦，係啦，咁啊，好啦，開翻冇遮咗我樣先，我靚仔樣冇遮住啦 ，OK， 好，咁啊，嗱，首先咧，嗱，呢個咧，我會首先用一個 SPX 嘅一個股票一個大盤同大家睇啦，大盤係最好嘅，因為咧大盤係結合咗500間唔同嘅公司啦。如果500間公司都中嘅，其實就係大部分股票你都會揾到啲靚嘅機會啦。OK，咁首先咧呢個就係 SPX 啦，咁我哋可以見到啦，係啦，呢個周線圖啦，咁大家可以見到啦，我就呢個咧就係 K Chain 啦，呢3條線啦就係講緊個趨勢到底係向上向下。咁如果股價一路向上咧，呢個咧就係代表緊向上嘅趨勢。咁我哋咧咩時候買咧？就係股價或者一啲指數價格咧跌落 K Chain support 嘅時候買。OK， 舉個例啦，呢度啦係一個 support 啦。2015年嘅8月24號，跟住16年嘅1月25號，咁 K Chain 2 support 啦。OK， 1、2、3係3條線，就係講緊短線、中線、長線嘅趨勢。咁呢個2咧啱啱好掂落 support 度。啱啱就彈，咁所以呢個係 moment 係買嘅 moment。跟住 K Chain 3咧就係一啲股災級嘅下跌啦，即係真係譬如2020年係股災嚟㗎，咁所以咧係可以跌到 K Chain 3嘅。OK，咁啱啱就跌到 K Chain 3就彈，係啦。咁跟住咧就係22年5月啦，咁其實呢個漫長嘅熊市嚟㗎。咁啊，你見到 K Chain 2就彈啦，跟住呢度 K Chain 2中間就回翻上去。OK，咁係啦，咁但係其實你當然呢個穿咗少少先彈啦，呢個冇咁靚嘅，但係之前呢啲咧就非常之靚，係啦，譬如呢度都好靚啦，22年、27年，跟住23年都靚，23年10月都靚，最近一次大跌市24年嘅25年嘅4月大跌市都靚 ，OK， 跟住最近真係最新嘅小型跌市26年嘅3月都靚，咁所以咧其實最簡單就好似移動平均線咁，回踩 support 就買，就係咁簡單啫 ，OK， 咁 K Chain 就咁有可能回踩1、2、3嘅，咁睇下嗰陣時嘅股災係大股災定細股災咯 ，OK， 咁所以咧基本上呢個就係買入信號啦 ，OK， 咁第二咧就係咁乜嘢時候係叫做確認係見底啊？咁我哋咧其實用一個叫 K Ins 嘅指標啦，咁 K Institution 咧就係呢一個綠色呢條巴，咁呢條巴咧就係幫助我哋咧係去叫做捉到啲買入機會啦。咁我哋好簡單由最近起睇起啦。OK，咁呢個咧就係嗰個啱啱好踩 K Chain 1 OK， 踩完 K Chain 1之後咧有一支黃色箭嘴咁就飆咗上去。咁呢度亦都係啦，踩 K Chain 2 OK， 黃色箭嘴啱啱好呢下收縮。黃色箭嘴咧係代表啲乜嘢咧？就係代表咧洗盤格局開始收縮。一縮翻落去咧，就係買入機會。OK， 縮翻嚟就買入機會。咁呢度都係啦，有大戶洗盤啦，但係呢度冇收縮啦。但係呢度如果有質都係靚位嚟嘅。OK， 即係唔一定出黃色箭嘴先做嘅，係代表呢度有人洗緊盤。我哋用 formula 計到。OK，咁呢度都係啦，啱 OK Chain 2跟住有收縮，咁呢個都係可以做嘅。嗱，咁呢度亦都極靚啦，呢啲係極靚嘅機會啦。OK， 極靚嘅機會係啦。咁當然冇指標100% 完美嘅，但係我哋呢啲已經捉到8-9成㗎啦，係啦，捉8-9成。咁所以咧，基本上大盤咧，你個頭低位係啦。咁所以咧，你微觀咧，你都可以睇到啦。OK，咁其實如果你用日線圖咧、天線圖咧，亦都係捉到啲細嘅位置見底嘅，係啦，捉到啲靚嘅位置，好靚啊！基本上
插完之後咧就可以買㗎啦。OK，咁呢度亦都係超靚啦，超靚啦。咁我都唔計幾多 percent 啦，即係其實你自己去到即係我哋可以度下賺幾多啦。係啦，基本上咧你呢度係啦，呢度咧呢度就13% 啦，呢度即係我都即係你就咁已經呢度18% 啦。OK，大盤喎，要記住係大盤升呢啲情況。嗱呢度啦，嗱呢度買會即係呢度唔係靚位咧，因為佢冇呢度冇 support，所以唔會買啦。咁呢度就會買啦。OK，呢度係有質啦。OK，係啦，咁或者呢個位買啦，即係如果你遲咗，你想 confirm 真係升到嘅，咁呢個位買，當呢個位買差啲啦。OK，呢度咧就已經係講緊係啦，呢度止賺，呢度26%係啦，咁呢度亦都靚啦，係啦，呢度都爭少少啦，呢度就廿個 percent，咁所以咧呢個指標咧就係俾大家呢兩個指標咁就係配合啦，俾大家一齊去咁樣用噶啦。OK，係啦，咁所以大家可以見到呢兩個指標啦，係啦，咁其實 K sharp 咧亦都係啦，K sharp 咧係第三個指標啦，亦都係你見到超級靚。每一次低位3重、4重 ，OK， 都係捉到底部嘅，係啦。咁啊，呢個就係 S&P 啦。咁我哋睇埋恒指啦，係啦，恒指，好啦。咁恒指方面啦，嗱，首先周線圖啦，你見到啦，嗱，我哋用期貨啦 ，OK， 係啦，期貨，係啦，期貨先做個 K chart，係啦，你見到啦，嗱。非常之靚啦，咁雖然未捉到接近最低位啦 ，OK， 咁啊係啦，呢度啦，亦都係啦，啱啱好出咗信號啦。嗱，我哋先睇細少少圖層啦，係啦，咁嗱最近咧呢度出 buy 啦，跟住黃色箭嘴啦，黃色箭嘴之後彈啦，咁但係咧嗱，首先我哋第一樣嘢咧點樣去做咧？我哋通常係要睇個到底佢係上升趨勢定係下跌趨勢。如果係下跌趨勢嘅，係啦，一路向下跌嘅，我哋已經唔會睇 K sharp 同 K ins 啦，係啦，咁我哋會一係就短炒，係啦，一係就炒波幅咯，即係一升到去 K channel 就要離場，一升到 K channel 就離場，一升到 K channel 離場，係啦。咁如果你係睇緊如果你係做底嘅，即係譬如你真係跌完啦、磨完啦，咁我哋就嗱，因為咧第一樣嘢要判斷到底佢係下跌浪定上升浪，而家好明顯下跌浪啦，咁所以我哋一定係長沽嘅，呢啲 moment 係長沽嘅，我哋唔會買嘢嘅，反而呢啲 moment 咧，我哋就會買嘢啦，去捉一啲趨勢啦。譬如啦，我哋會見到啦，係啦，最靚嘅位，我哋求其即係有贏有輸啦，求其呢個位置啱啱好踩 K channel support， 係啦，咁呢個位咧就係靚嘅位，亦都之前有個 buy signal 出現，咁呢度你會見到一買咗之後。31%，OK， 31%。咁啊，當然啦，止賺點止賺啊？如果升得太多，我哋會有機會咧出 sell 嘅，譬如呢啲位出 sell，但係呢個 moment 係冇出嘅。咁我哋咧就要用短線嘅，譬如攞日線圖去到睇啦。我哋用睇下先，係啦，我哋攞周線圖去睇啦，係啦。咁呢個位點止賺咧？我哋就會。譬如你見到25年嘅3月啦，咁我哋就會喺25年嘅3月裏面啦，係第一就係睇趨勢啦，你要靠我哋要畫趨勢線嘅，係啦，要畫呢個上升出嚟。一旦穿咗咧，個斜率一穿嘅話，呢個位就止賺啦。或者咧，我哋可以睇2小時、3小時線，係啦，2小時，因為個趨勢浪如果係破壞咗嘅話咧。咁我哋就會離場噶啦 ，OK？咁譬如呢度係25年嘅 ，OK， 係啦，睇下先，係啦，係呢個 moment， 係啦。咁你見到咧，嗱，如果我哋當時就喺25年3月嘅時候咧，一係你畫趨勢線，一係咧你就用翻短線嘅 time frame，通常2小時、3小時配合。嗱，如果跌穿咗呢個趨勢浪，呢啲就係加注位、加注位、加注位。一旦跌穿咗趨勢浪，我哋就離場。OK， 呢啲位置就離場。係啦，咁同埋咧，你見到啦，好清晰、好明顯嘅，就唔會有任何嘅懸念嘅。係啦，咁所以呢啲咧都係如果股價太急嘅，我哋就攞翻細圖層去到。推止賺咁就 OK 啦，咁所以咧呢套嘢咧做趨勢投資咧係一流啊，一流啊，咁所以當然啦，要多啲案例、多啲實例咧，大家即係會先可以
留意點樣用啦。OK，咁嗱，我見到有啲同學仔就有啲朋友就話點樣拎到呢個指標，咁陣間會講啊，係啊，陣間留到最後咧，我會同大家分享點樣去拎翻呢個指標噶啦。OK，咁啊嗱，我會講埋9988 Tesla 啦，睇下係啦，9988 OK 嗱，咁嗱，當然而家好差啦，係啦，咁啊，但係咧我哋見到咧就其實之前咧呢啲位置咧。好多靚嘅機會都捉到啊！譬如呢啲 buy 啦，你見到一 buy 嘅時候咧，佢就已經彈嘅啦，一 buy 就彈 ，sell 就跌，sell 就跌。咁嗱，大家要記住啦，呢個咧就係譬如呢度啦，我哋見到有個 buy，跟住再出一個箭嘴啦，再踩 K chain 3咧，咁呢度就一嘢咁飆上去 ，OK， 飆上去。咁大家就唔需要理呢啲啊，呢啲如果係上升浪唔使理 K short，只有波幅嘅時候先去做 K short，OK。咁譬如啦，我哋再攞388做例子啦，咁388係K short 咧，我哋攞3小時、4小時去做，其實係非常非常準嘅。你見到咧，每一次頂都係機會嚟㗎，OK，係啦，2小時更加清晰。每一次頂底係啦 ，K short 專嗱，大家叫專係做一啲叫做波幅㗎嘛。咁你見到呢度買係啦，我度一度俾大家睇就知啦。呢度買呢度沽4%係啦，咁呢度買呢度沽，呢度係用 K chain 去沽。OK， 用 K chain 阻力去沽得㗎啦。咁你每一次出嘅你去買，咁你呢啲叫做少少地唔多啦。OK，咁去 K chain 呢度5%啦，跟住呢度亦都係5%，係啦。咁呢度要止損啦，呢度止損啦，當2% 止損啦，係啦。咁啊，全部都係可以幫到大家獲利嘅。咁所以咧，係啦，再配合埋，如果你配合埋 K。即係呢個 K in 嘅話咧，更加準嘅，即係確定性會更加高啊！係啦，兩個一齊出嘅話咧，我哋配合翻 multiple 嘅edge 去做咧，咁啊更加準咯。咁所以你見到咧，呢啲情況幾個機會都中係啦。呢度最近亦都係啦，嗱呢啲都係出咗㗎，咁所以彈嘅機會好大啊。咁你見到一出 sell 到阻力就飆就彈咗落去啦。OK，咁同埋呢度你見到 buy 但係冇。嗱呢度雖然有 buy 啦，但係佢完全係冇大戶嘅，同埋咧亦都係下跌格局咧，我哋就唔會做嘅。咁所以幾個指標咧配合埋咧，咁你就好清晰幾時去做交易去買入啦。OK，咁當然啦，亦都係啦，我呢套指標唔會係即係幫到大家去發掘啲好嘅公司，你都要自己去揀。如果你買垃圾股咧，都係唔係好掂嘅。OK，咁我哋要揾一啲勁嘅公司去做咯。OK，咁係一啲即係。優勢嘅公，即係可能係一啲真係有盈利嘅公司啦，OK，同埋你願意揸貨公司去做咧，咁呢個咧就會非常非常之準啦，係俾大家即係你基本譬如大家用開嘅 MA 啊，用開嘅指標咧，個準成率係即係提高好多嘅。OK，咁所以呢個咧就係我對呢個咧就係388啦。咁我哋睇埋呢個 Tesla 啦，係啦 Tesla。OK，係啦，咁我哋都係啦，我哋睇下呢一個嘅宏觀面少少啦。咁你見到咧，如果你攞周線圖去睇啦，OK，咁 buy sell 啦，呢度幾多 percent 啊？一出 buy sell，因為我哋越攞多數據咧就越準。呢度81%，係咪？跟住踩 K chain 啦，亦都係買嘅位啦。OK，亦都呢度有大戶做嘢啦。OK，咁呢個都係留意緊嘅位。呢度36%。然之後啦，呢度啦 ，OK，嗱呢度叫大家呢度係機會啦，出咗兩個啦 ，K chain 2啦，跟住咧結果係呢度係升咗116%，然之後呢度買入 ，OK 呢度買入，跟住咧呢度係升咗28%，咁所以咧基本上咧每一次你喺低位用 K chain 同 buy signal 咧，已經係幫你去捉到好靚嘅機會。咁至於 sell 啦 ，OK，咁你見到呢度 sell 完之後咧，就即刻跌咗51%，係啦 ，OK，咁啊呢度都係啦，嗱呢度有 buy，咁當然呢度會止損啦，係啦，我哋會 set 止損出 buy，但係如果佢一支陰燭嘅，呢度咪止損咯，係啦，咁你止損你咁多，你諗下你之前賺咗51%、80%、30%，你止損一次都好應該啩，止損一次5%，係咪 ？OK，咁即係錢唔會你賺晒噶嘛。嗱，咁呢度咧，你 buy 完之後44%咯，係啦，咁所以咧呢個咧亦都係啦，呢度出咗 buy 啦，OK，咁呢度130%，
OK，咁呢度就嗱呢度啦，亦都係啦，呢度2023月啦，呢度850幾個 percent 嗱，咁當然啦，止賺咧係要有另外一啲方法推嘅。頭先講過其中例子就係睇日線圖或者小時圖一啲大升浪咧，就係推呢啲止賺嘅。咁實際上嘅交易咧係即係我哋唔會用周線圖去交易㗎嘛。我實際上用可能周線圖買入，我哋連續幾張圖一齊睇，睇完之後咧決定用邊個買入，然之後再去推止賺 ，OK， 用細圖層啦、天線圖去推止賺咁樣做 ，OK， 咁所以呢個咧就係我嘅一個指標系統啦，係同大家去到分享，幫我哋咧係去增加個買賣嘅勝算嘅 ，OK， 係啦，咁啊同大家分享咗啦。好，咁啊跟住咧我哋嚟緊第二 part 啦，就會講下期權嘅嘢啦 ，OK， 因為咧期權咧其實就係一個指標啦。係其中一個優勢啦，因為我哋好多時透過指標可以令到我哋即係買入嘅位置咧係比你乜都唔睇係準確好多，再加埋我哋呢個用 AI 去到運算嘅指標啦，咁而期權咧亦都係有佢嘅優勢啦。OK， 因為期權咧其實就係喺唔同嘅市況裏面啦，係都可以創造到收入，無論大升市、大跌市、橫行市都可以賺錢嘅，係啦，好似我哋最近沽空咗呢個嘅小米咁不斷跌，如果你買正股係賺唔到錢，亦都冇得沽空啊嘛。但係期權就可以做啦。咁而相對牛熊證更加公平嘅原因就係因為佢可以做買家或者賣家，你係可以做埋莊家。咁我自己非常之要做莊家，因為莊家咧你做期權可以好似收租咁，每個月創造現金流，係真係每個月可以攞錢出嚟嗰種現金流，唔係收息嗰種現金流嚟㗎。OK， 係啦，係正好多噶，OK， 咁所以咧係啦，期權三大功能啦，第一就係安全收租啦，做賣方策略啦，係適合啲求穩啦、上班族、退休人士，唔需要睇股價，唔需要定好策略，知道咩鬼買就可以做噶啦，OK， 唔需要成日睇市嘅。嗱，第二樣嘢咧，本小利大，如果你係想資金少，想快速增值。睇股票睇得好準嘅，有啲公司係想槓桿嘅，咁就可以做 OK， 係啦。呢個如果你做價值投資嘅，就可以用呢個方法去培化你嘅利潤啦。第三，全天候對沖係啦，咁啊幫你現有嘅倉位咧去對沖倉位、對沖風險 OK， 同時間增加回報，咁呢個都係一個好好嘅工具。係啦，咁啊，知道有啲同學仔可能唔識期權，冇做過期權，咁我哋會用個極簡單嘅例子啦，同大家分享下咩期權啦。咁大家，我想問下啦，有冇買過保險啊？如果有買過嘅，可以打一字；冇買過打二字啦。OK，係啦，咁大家買保險啦，都係啦，每個月去俾錢啦，係啦，一旦有啲咩事嘅話咧，都有個保障啊嘛。咁所以咧，其實保險公司咧，就係咧收取保費、承擔風險嘅人，OK，咁而期權係完全一樣邏輯嗱。其實買期權咧等於買保險，你係俾你嘅每個月，你可能要俾啲保費出去，但係你換取一個保障，OK，你買期權等於你係買緊一個大升嘅一個保障，或者大跌嘅一個都可以賺錢嘅保障，OK，咁而 sell 期權咧就係好似做保險公司咁啦。係收保費，但係去承擔責任。OK，咁而啦，大家見到啦，你見到好多保險公司 AIA 雲理啊，點解咁多靚嘅大廈啲保險人揾咁多錢咧？咁其實大家就可能估到啦，其實賣保險咧係長期都可以賺錢嘅。OK，咁期權嘅世界都係一樣。唔知大家聽到呢樣嘢興唔興奮啦？係啦，我聽到咧，我係超級興奮嘅，係因為咧，即係如果大家明呢一樣嘢嘅話咧。其實你就離長期獲利不遠㗎啦，因為其實期權就等於你可以賣保險，你係只要你有一個叫做執行力啦，你有一個風險控制咧，你係可以做到長期賺錢嘅。OK，係啦，咁所以咧係啦，咁所以咧我哋嘅策略咧，我今日教嘅策略咧就係主要咧係教你做收保險嘅人，我係希望你係成為賺錢嗰個人嘅。OK，好，咁我哋講下期權先啦。咁期權咧只有兩種唔同嘅期權啫。第一就係睇升嘅期權，我哋稱之為 call option， 睇升嘅，好似一張 coupon 咁，係啦，我係睇升嘅 coupon。OK，咁買一張 call 咧就等同於買
股票升值嘅保險啦。OK，即係如果股票真係升嘅，如果你手頭上假設你沽咗某啲股票，你驚佢大升嘅，咁我就要買張 call 去保障翻我嘅股票，確保升值嘅時候咧，我都可以賺錢。OK，大家明唔明？即係話舉個例，我揸住1000股 Tesla 嘅，係啦，咁但係咧，因為咧我想買，我揸住 Tesla 1000股好多錢噶嘛，Tesla 可能要用幾廿萬先買到 Tesla，咁我而家因為個幾廿萬有需要去到攞出嚟用啦，所以咧我要沽出 Tesla，但係我擔心我沽 Tesla 嘅時候咧，佢就會大升1倍啦，咁所以咧我就買翻對應翻 Tesla，可以控制到1000股 Tesla 嘅保險 ，OK，呢個咧就係叫 call option，係啦，我買咗呢個保險咧，假設 Tesla 升到200蚊咧，咁個100蚊差價咧我都可以賺到，咁呢個咧就係我哋買 call 嘅一個原理啦，OK，咁但係買 call 當然唔當100萬啦，其實可能你淨係付出10萬蚊就已經可以買到控制到100萬 Tesla 嘅一個股期權㗎啦 ，OK， 一個保險㗎啦，咁所以用10萬蚊咧就可以控制到價值100萬嘅嘢 ，OK，咁呢個咧就係睇升買 call option 嘅原理。好，咁大家明唔明先？買 call option，OK，明啊嘛，好簡單，其實買同買股票差唔多。咁但係賣 call option 咧係大家明唔明係咩先？賣咧就係相反啦，OK，咁我哋係賣保險嗰個人啦，做即係要履行責任嗰個人啦，我係賣緊呢個保險俾對家。咁如果我賣咧，我就係賣股票大升嘅保險，係收保費。咁假設真係股票真係大升嘅時候咧，咁我就要履行責任，係啦，我係要去沽貨俾人嘅，係啦。咁啊 call 就係要可以買貨啦。咁我賣保險咧就要將股票如果升到某個價錢，就要沽貨俾買咗對嘅人，所以咧呢個咧我收住保費去到沽股票 ，OK 呢個情況啦。咁另外咧有另外一種嘅期權叫 put option， 係睇跌嘅期權。咁睇跌嘅期權咧就係頭先講啦，買 call 咧就係睇佢股票萬一升值，我係驚係賺唔到嗰個額啦。而買 put 咧就係我驚佢大跌，但係咧我又唔想輸嗰嚿錢，所以我會買 put 嘅，係啦，即係話咧，如果股票真係出現大跌，我可以對沖到嗰個風險，OK，即係我買股票跌會賺錢，就係 put option，OK，係啦，買跌嘅保險。咁而賣跌咧就係 short put，咁就係話如果股價真係跌嘅，我就要接貨，係買 put 嘅嘅一個叫做對家，short put 就係賣 put。就係我住收住保險金，如果股票大跌嘅話咧，我就去接貨，係鎖死咗某個價錢，係幫人接貨。OK，咁所以呢個賣 put 咧，亦都係我好中意做嘅嘢。如果係啲靚嘅股票，怕咩接啫？所以咧，經常性做 short put 係啦。咁所以咧，記住啦，買賣雙方嗱，大家賣方咧就收保費，做保險公司，勝率係非常之高嘅，係啦。買方咧就係博大回報，做賭仔係或者做保險人係啦。買方就係賣方咧 sell 嗰個咧就係做賭場角色，勝率係高啲嘅。買方咧就係做賭仔係啦，就係做小本利大、刀仔鋸大樹嘅角色。OK，咁大家記住清晰呢樣嘢就得啦。咁所以咧，期權合約亦都有4個要素啦，到期日啦，即係話呢張期權合約嘅最後一日啦。行權價 ，OK，咁雙方協定嘅交易價格，即係話大家用乜嘢價錢去到交收啊？你諗住用咩價錢去到買嗰隻股票咧，係可以自己揀嘅。權利金咧就係一個保單嘅價錢，或者一張權利一個 coupon 嘅價錢 ，OK，就係你買呢張合約做呢張期權要用幾多錢去買賣咧？即係講緊個保費，例如3個4咁樣啦 ，OK。咁合約成數咧就係一張代表幾多股，例如100股，係啦。咁我求其攞騰訊做例子啦，譬如我哋揀到呢張期權啦，嗱，咁到期日咧，大家都見到啦，到期日呢個就32日咧就係到期日啦 ，OK。咁跟住咧呢個行權價係幾多啊？咁呢個咧見到係620蚊行權價，即係話咧就係620蚊咧。就係可以去買入呢個 call option 嚟嘅，購即係 call option。call 嘅意思就係話我可以用620蚊買咗呢張期權，我可以用620蚊買入騰訊嗰個股票啦。OK，跟住權利金呢個咧邊個權利金啊？7個7咪權利金咯。
呢個就係權利金。OK，咁合約成數係咩啊？就係呢度一張期權代表幾多股？呢個就係合約成數。OK，大家見唔見到合約成數？咁所以咧，其實好簡單，大家明呢幾樣嘢咧，就知期權點玩㗎啦。OK，好咁啊，所以咧嗱，第一個策略咧，今日會教大家嘅，攞嚟收租嘅。知道好多同學仔可能比較，即係我都講得比較簡單。如果唔覺得複雜嘅，唔緊要，陣間我會留到最後一份禮物俾大家，會有個重溫嘅，係啦。咁啊，如果最簡單嘅收租方法咧，就係舉個例啦。我哋有騰訊嘅公司，當然唔係叫大家做騰訊啦。而家騰訊跌咗落去㗎啦。OK，咁呢個純粹係教學例子啦，係啦。咁舉個例，騰訊你揸緊佢嘅，OK，可能你揸緊400蚊、300蚊嘅貨又好啦。你想 cover call，你覺得騰訊係有機會升翻嘅，咁你想賺現金流嘅，咁可以點做咧？OK，咁舉個例，我持有緊騰訊，成本價595蚊嘅，係啦。咁而家跌咗落去㗎啦，咁我就去做一個賣出嘅行權價嘅 call。OK，咁收緊嘅權金係7個7，賣出嘅意思頭先講咗啦，係做保險佬嘅角色。OK，咁所以咧，我係可以我係呢嚿錢係收咗先嘅，咁所以咧，如果股價一路都橫行不斷跌嘅，咁呢度咧穩袋咧7個7㗎啦。OK，咁如果講緊係32日啊，32日係穩袋7個7。咁如果1年咁計咧，其實個年化回報咧就係14厘，14厘。OK，係啦，咁所以咧。咁假設咧真係升穿620蚊嘅，咁我就將我595蚊嘅貨用620蚊賣出，咁所以咧就收7個7，咁月回報更加高，係即係呢個係5點幾%，即係1年回報你計翻就60厘㗎咯喎，係60厘㗎咯喎，即係一係你收60厘，一係咧你就收14厘，喺權金角度。OK，咁但係。即係簡單嚟講咧，無論升跌你都可以有賺錢。OK，咁當然啦，最差嘅最壞嘅結果就係個股價跌啦。如果股價跌，你係股價上面會輸錢嘅，係啦，股價上面輸錢。嗱咁所以咧會有咁嘅問題。OK，咁但係有方法解決嘅喎，大家知唔知？因為嗱，當然股價跌，而家跌可能跌到500頭或者400蚊嘅，你咪輸百幾蚊股價，呢個會輸錢啦。但係有個方法咧，就係。你唔需要持有正股，你淨係持有期權，你買張 long call 當正股咁揸，你就會蝕少好多。OK，嗰個風險係極低好多。咁不過今日唔教啦，因為有少少複雜，因為呢個涉及到一啲組合期權嘅策略。OK，咁所以嗱呢個咧已經教咗大家咧點樣透過可能你手頭上揸住啲中意嘅股票，唔想沽嘅股票，點樣可以穩定收息咧？一係就高價沽出。一係咧就穩定收息，係啦，無論升跌都有收入嘅策略。OK，咁所以騰訊嘅例子咧送俾大家。OK，一係你收5厘一個月，一係收年化14%。咁我自己最近咧都做咗啦，舉個例子啦。OK，最近一個呢排啦，即係美光都係我最近嘅外股啦。咁我哋自己都揸咗部分股票，咁我哋其中一個倉啦揸咗100股嘅，咁我哋自己做cover call 啦，你見到咧。佢喺極高即係業績之前啦，我哋係開咗咁，因為業績嗰陣時咧即係我哋少少複雜少少概念就係話乜嘢 moment 做最賺錢咧，就係講緊佢有潛在波動大嘅 moment 啦。咁業績嗰陣嗰個叫做 IV 極高，賣出嘅年化收益率係講緊200厘，係200厘一年啊。OK，200厘一年嘅 cover call 係啦。咁所以咧，其實你不斷做咧，嗰個回報係好誇張。如果識做識睇嘅話咧，係好癲㗎，咁所以當時咧，就算股價跌咧，我都係蝕少好多。原本我要蝕4000蚊嘅，但係我做咗 cover call 咧，我就係蝕900蚊，係啦。咁所以咧，呢個咧就係我哋可以幫到大家，即係期權可以對沖風險嘅一個嘅方法咯。OK，係啦。咁第二個策略咧就係用 short put 去到現金，即係收租啦。咁呢個咧都係我比較中意做嘅策略嚟㗎，係啦。咁啊。係啦，咁啊有咩因為最簡單啊，但係本金要大嘅，係啦，因為我哋用現金，即係如果真係要做呢個策略咧，你係要有現金去接貨先去做嘅。OK，咁舉個例啦，我想低價買入我中意 Tesla 嘅呢間公司啦，譬如我當時想410蚊買 Tesla，咁我做一張叫做行使價410蚊嘅。睇先，行使價我呢張係410蚊嘅 short put，當時嘅股價係447蚊，OK， 即係跌多37蚊我先接貨，係啦。咁我賣出咗呢個410蚊嘅 put 啦 ，sell 啦，即係做保險金。一旦跌穿咗，我要入貨，
係啦，咁我會收幾多錢咧？總之410蚊入貨，跌唔穿我就唔使入貨，但係我點都收9.55嘅權利金，係啦。咁所以咧，如果跌唔穿410蚊嘅話咧，咁我就穩待呢個嘅呢個嘅權金啦。咁年化回報咧係講緊25厘嘅。你除翻12個月啦，即係個個月去做25厘。咁如果大跌嘅情況之下，仲多錢係啦。咁所以咧，呢個咧就係好簡單做25厘嘅回報。咁但係如果即係呢個當然要個個月做啦。如果你想簡單啲嘅係啦，想簡單啲，你係做一次收一世嘅，雖然唔係收一世，收一年嘅，好似買收息股咁嘅都可以啊。譬如我哋而家做緊 DRAM 嗰啲嘢啦。DRAM 嘅一年可以收40厘度啊，係啦，即係你做一次就40厘，乜都唔使煩，一年賺40厘。總之好極低嘅價錢接，可能5萬蚊接貨咁樣去做。所以呢個咧，其實用期權咧就係非常之好嘅收租策略。當然個前提就係你要想入，呢家係優質股，你係想入嘅，唔係財技股。一財技股，如果你係大跌嘅股票咧，你係等於你買正股噶，係啦，所以風險係大嘅，所以大家記住呢樣嘢啦。OK， 好，咁啊，第三個策略咧，我就會講嘅就係用呢個 Leaps Call 去收租，唔係收租啊，係 Leaps Call 去到擴大你嘅本金，係去捕捉一啲長期嘅升勢，係啦。舉個例啦，2021年嘅時候咧，當時美團仲未好廢嘅，仲係好勁啊。美團我哋睇好嘅，咁啊我自己咧就真實咁做咗一張美團啦。當時本金唔係好多啦，19年嗰陣仲係即係我就負緊債嘅，係啦。咁啊當時得個即係幾廿萬本金，但係我又好知道美團升硬嘅喎，冇得唔升啊，因為股價係講緊90蚊，一定升到我當時覺得一定升到200蚊嘅，係啦。咁結果咧就買咗一張嘅 long call Leaps call。Leaps call 意思就係話我係買緊1年期嘅期權。19年12月買到20年嘅12月，咁但係個本金咧淨係用1/10就得嘅啫，但係享受一樣嘅升幅。咁所以咧呢度咧佢結果真係升到200幾蚊，甚至乎之後升到300幾蚊，係啦。咁我哋一張咧已經賺11倍啦，用9000幾蚊變咗到10萬蚊啦。OK， 咁所以好誇張係啦。咁啊，如果揸到450蚊咧，回報咧更加係呢個10萬蚊咧，你再攞嚟買期權嘅話咧，就會變100萬㗎啦，係啦。咁所以咧呢個咧就係即係我哋睇好啲機會攞嚟槓桿嘅非常之好嘅方法，令到大家資金運用效率係提高。咁我之後咧亦都除咗呢個美團之外啦，我哋之前做咗一個可樂嘅 call option 啦，賺咗大概5倍至10倍，我唔記得咗，係沽咗之後咧變咗2000個 percent， 20幾倍係啦。咁但係實際上冇賺咁多，好似賺10倍咗啦，係啦。咁好簡單一個好悶嘅股票咧，都可以賺咁多錢。咁呢個咧都係我哋可以做嘅嘢啦。OK， 咁同學仔都做到。咁所以咧，以上咧就係最基本係啦，即係 short call、cover call 啦、short put 同埋 Leaps call 嘅一個策略。咁其實期權策略仲有好多好多係啦。咁但係即係今日咧，奈何時間唔夠，大概即係今日都太多嘢同大家分享啦。但係咧呢3個情況咧，呢3個方法咧，基本上咧都可以幫到大家係真係財務自由嘅，即係你唔需要學得多，而你係學得精。好似李小龍話：一套武功咧，如果你學到極精嘅話咧，其實已經夠你做噶啦，係啦。咁所以咧點樣用期權嘅方法做到財務自由咧 ？OK， 咁我都好想同大家去到分享一個方法係啦。咁當然而家坐喺鏡頭坐喺電腦啊、手機面前嘅你，可能我唔知大家係乜嘢嘅身份啦、咩背景啦，有啲可能係家庭主婦，有啲係退休人士啦，OK， 可能有啲係打工仔啦，有啲可能係好想財務自由嘅，好想揾方法係發達嘅，係啦。咁但係即係每一個人唔同，用嘅方法都唔同，風險承受能力都唔同，咁但係我會同大家分享一啲即係可行嘅方法，但係係唔係個個都做到咧？係要自己去到調配同埋揀自己適合自己身份嘅嘢，適合自己風險嘅一啲策略係好重要。OK， 咁而我今日會分享一個我用過嘅方法咧，係去幫到大家。即係如果真係有你嘅目標、你嘅夢想係大嘅，係啦，咁你係希望做到財務自由嘅普通打工仔點樣發達咧？其實你齋係好似巴菲特咁去買股票咧，好難嘅，即係1年10幾20% 咧，除非本金好大。我而家就係用呢個方法咯，即係
我而家就係買 S&P 500啊，買一啲長期嘅股票，而部分資產當然會買啲投機性嘅少少，但係好大嘅資產我就係買一啲 S&P 500，買啲我睇好嘅板塊，買 ETF 嘅，係啦。咁但係咧喺未做到呢樣嘢之前，點樣發達先？點樣攞大個本金先？起碼有幾百至1000萬咧，你先夠財務自由啦。所以咧，點樣去做咧？其實大家可以諗，如果假設10萬蚊本金大家都有啦，係咪？有冇人有10萬蚊本金㗎？打個1字啦，係啦。好啦，我都見到係啦，好多同學仔都有，好多朋友都有啦。咁所以10萬本金咧變1億嘅方法咧，就係乘10倍，乘2次10倍就搞掂。10萬變100萬，100萬變1000萬，1000萬變1億。所以你揾到3個10倍股就變1億，你就係億萬富翁㗎啦。OK，咁而我哋揾到10倍股難唔難咧？其實都唔難㗎。包括富途啦、NBIS 啦、等等同埋 PLTR 啦，其實一年好 NVIDIA 都係10倍股，你只要捉到3個就夠你過億，有10萬本金，大家係冇興奮啊？OK 係啦，OK 咁所以咧期權更加癲嘅嘢就係咧，你唔需要10萬蚊就可以幫你賺到1億，就係咧因為期權咧頭先講咗啦，我哋呢個嘅美團嘅例子啦，我1萬變咗10萬。OK，咁其實已經係10倍咗啦。咁你攞到個10倍投機賺嘅股份，你再揾到一個升10倍嘅公司去做，當然唔係咁容易嘅。陣間會講投資有不可能三角嘅，係啦。咁你就會變100萬，係啦，100萬再變1000，乘多10倍，係啦，就會變1000萬。OK，係啦。咁所以咧，但係期權佢嘅好處就係咧，假設你1萬蚊真係輸咗，你都係輸1萬，係啦，你唔會輸翻10萬，係啦。咁所以咧，其實期權係俾到一個嘅叫空間俾你，你唔需要攞10萬去賭，你攞1萬去賭，但係假設你睇得準嘅話咧，你就可以變10萬蚊，係啦。咁跟住嗰10萬蚊，你唔需要全部 all in 一間公司，你可以賭10間有機會升10萬嘅公司啊嘛。咁呢度咧就可以分散到風險，所以咧1萬變1億絕對唔係冇可能。OK，只要你掌握足夠嘅優勢先去投資，包括係咩啊？基本面優勢、技術面優勢係啦，同埋呢個嘅估值嘅優勢，同埋掌握到一個股災，你就有機會做到。OK，咁所以咧呢個就係期權策略點樣做咧？第一，我哋會分開2個部署。第一個部署咧，你要做，如果你要做到長期盈利啦，OK，係啦，你要嗱，我唔知大家本金有幾多，大家自己揀翻自己策略做。如果你係一個農夫，我哋會有分2個策略，一個獵人，一個農夫。農夫咧就係我哋講嘅一個收租策略，令到你每個月可以有穩定嘅現金流收租啦。OK，係啦，咁啊。譬如去做 cover call 啦，加 short put 一齊對住做，去做穩定嘅現金流。咁每個月呢個確定性好高嘅，只要你做嘅價位啦，你你係有優勢先去做咧，你每個月都可以出金嘅。咁當你儲好夠，儲咗啲現金流，儲咗啲本金嘅時候咧，你就可以揾到啲靚嘅機會。如果啲好嘅公司，你咪做1年嘅 leaps call 咯。OK，咁1年。有機會翻10倍或者變0嘅，咁翻到10倍，你又去將第一桶金夠錢轉做農夫 ，OK， 用現金流去不斷去 run，一旦有機會就攞啲現金出嚟搏 ，OK，咁呢個咧就係一個真係一個叫做退可攻進可守，財務自由最快嘅路徑 ，OK， 係啦，咁而個難嘅位咧就係你要揾足夠優勢，因為呢個世界投資咧不可能嘅三角係啲乜嘢咧？就係話。即係當然有嘅，係啦。股災嘅時候就有3個都中，就係話揾到啲確定性高、風險低嘅機會，風險低嘅機會係啦，即係贏硬嘅機會。即係好似咩叫確定性高咧？就係大家可能擺定期收租賺硬啊嘛，呢個確定性高啊嘛。但係你買股票有機會聽日就會回5% 啊嘛。咁呢啲確定性低咯，OK，確定性高嘅機會，確定性高嘅機會個獲利就唔會太大啦，係啦，因為定期你唔會賺得太多噶嘛，係啦。但係確定性唔高嘅嗰個盈利就機會就大。譬如你買一啲爆升股嘅，可能你回撤可能都20-30%，係啦。
咁但係咧，如果確定性高、獲利幅度大嘅公司咧，出現嘅概率咧絕對唔會低嘅，唔會高嘅，係啦，因為通常呢啲公司呢啲情況係股災先去到出現，OK，咁所以要揾到呢啲機會咧，其實可能係要等出嚟嘅。咁等啦，同埋你要掌握足夠嘅優勢，對呢間公司認知咧，你先會揾到呢啲機會嘅，OK。咁而我自己啦，係啦，就係即係捉到一啲高確定性嘅機會，係屬於我嘅方法，掌握足夠嘅優勢咧，係幫我翻到10倍以上嘅股票，一年半賺咗12.5倍。OK，咁當時咧用大概60-70萬本金啦，咁當然我要用咗啲槓桿同埋期權啦，就令到我翻到過千萬嘅本金。咁呢個咧其實就係即係用期權嘅威力就係咁樣，係啦。咁所以唔係唔得嘅，但係你願唔願意去搏呢個機會啦，同埋你有冇策略，你有冇風控去到做咧？其實每個人都好做得到嘅。OK，咁所以咧點樣去把握呢啲高值博率嘅機會咧？第一就係技術分析啦。OK，你要知道有啲股票當時富途，如果我有我而家嘅 K-Sharp 指標嘅話咧，我大概9蚊就可以8蚊左右咧，係啦，我 show 俾大家睇啦，show 埋富途俾大家睇。睇下先富途咧出信號嘅時候咧，講緊係2020年3月咧，你會見到咧呢度已經出啦，講緊係8蚊。如果我有我指標咧，我8蚊就會買富途，大戶洗完盤收縮呢一下就爆上去。再之前咧，再出嘅就係10蚊。OK，咁所以咧真係嘅呢啲就係靚嘅機會啦。咁再之前咧呢啲都出咗，每一次低位咧都好大機會捉到。OK，咁所以係啦，呢個就係我哋即係嘅指標嘅威力啦。咁 OK，好，咁啊，等等啊，開翻大張圖俾大家先 OK。咁所以咧嗱，大家啦，即係如果真係我哋咧其實到過去咧呢套方法啦，我哋嘅分享啦，同埋成套配套咧，過去都幫咗唔少嘅同學仔咧，都做到非常非常之好嘅利潤啦。OK，咁啊，我都想同大家去分享下啲個案同埋例子嘅。OK，咁譬如啦。呢位 Fion 啦，我哋真實嘅學生朋友例子啦，咁啊佢報我之前咧係從來都冇學過期權，冇期權基礎嘅，全職嘅上班族嚟㗎，咁啊學習咗之後咧，佢1個月咧就用 short put 咧係賺咗7000蚊嘅美金，7000蚊嘅美金，6700蚊嘅美金啊，衍生品係啦，咁啊6月先開始學期權，係啦，唔夠1個月。唔夠1個月咧，就賺咗6000幾蚊嘅利潤啦！嗰陣時，咁所以當時係24年嘅呢位同學仔係啦，比較耐嘅。咁啊，每個月咧都可以補貼生活開支啦。咁啊，上完之後咧就覺得上期權複雜，原來係咁簡單嘅。OK，係啦。咁啊，另外一位同學仔啦，咁啊一個退休人士啦，你見到佢係退休擔心資產縮水啦，希望揾到現金流嘅方法，所以報我期權課程。咁你見到咧喺25年嘅5月咧，佢賺咗15萬嘅回報。佢而家仲喺我課程入面㗎，即係佢係繼續想跟我學嘢。咁啊，主要做 cover call 啦，同埋 short put 嘅收租倉。你見到佢全部都贏多輸少嘅，每月穩定收租，唔需要動用退休金。咁佢就話呢個係我退休做過學習期權同埋學習策略係覺得佢最好嘅投資決定啦。OK，咁啊，另外啦，我哋都可以講埋啦，係啦，另外一同學仔啦，嗱，關於收租啦，亦都係我都唔想錯過一個例子咧，就係2Ling啦。OK，2Ling係我一個即係本身有投資開股票期權嘅同學仔嚟嘅，咁啊佢咧就好好啦。學完我套方法之後咧，每個月咧都報俾我聽佢賺咗幾多錢啊！咁啊5月份咧，佢今年26年5月咧都同我講啦，佢賺咗20幾萬嘅回報。咁之前每個月20幾萬咧都有報俾我聽啦，咁都總共8個月賺到130幾萬，係啦，真係好誇張嘅一個回報啦。OK，咁所以咧 OK，咁我開翻係啦。咁另外一台同學仔咧 ，OK，咁啊 FC 啦，咁啊呢個同學仔都勁啊，咁佢咧就喺8月4號之後咧，係舊年嘅
情況，咁啊賺咗8萬幾蚊嘅美金啦，50萬嘅港幣，唔單止賺翻學費，仲賺翻投資嘅信心，因為佢之前喺股票市場輸過大錢啦，已經準備放棄買股票㗎啦。OK，咁我哋咧就教咗佢一套完整嘅系統、完整嘅投資思維，咁所以令到佢賺翻晒佢嘅損失不特止啦，仲可以回到學費。咁啊，另外一個家庭主婦啦，因為靠老公家用啦，咁啊老公成日都話佢唔即係淨係識使錢啦，OK，咁佢想幫補家計，咁所以咧佢就攞啲外快啦，去賺咗啲零用錢翻嚟，用2000蚊嘅美金咧賺咗7萬幾蚊嘅美金，佢話生平第一次喺股市賺咁多錢，係啦，咁唔單止賺翻學費啊，賺翻尊嚴啊，佢同我講，係啦，咁啊人生第一次賺咁多錢啦，咁另外啦，我哋其實好多例子啊，咁呢位阿 Ray Chan 啦，而家仲係跟緊我上堂嘅，咁啊賺咗7位數嘅利潤啦，連續2年都賺咗7位數，係啦，咁啊專做中長線投資。係啦，咁啊呢個都係我哋做到嘅例子啦。咁另外一個家庭主婦啦，好慶幸第一次學投資就遇到我哋啦。咁啊賺咗82萬港幣，係啦。咁啊好多同學仔已經賺翻學費啦，係啦。唔識期權仲玩緊正股嘅，賺咗80幾萬嘅同學仔。咁其實例子真係好多，我都唔想一一去到同大家講啦，好長氣啊。係啦，咁所以咧。掌握一個方法咧，其實就系統完整，真係幫到你長期盈利嘅系統咧，你就可以做到長期財務自由。呢個咧係必要做嘅嘢，因為如果你真係想透過投資，因為而家唔投資咧，其實你一定係輸硬啊，基本上你係輸硬通脹，一定會印錢，一定係會。即係就算你唔投，你一定要買 S&P 500嗰啲嘢㗎啦，係啦，你一定要唔可以俾你嘅身家縮水嘅情況就係投資。如果你主動學習，你揾到一啲高確定性同埋有啲更加聰明嘅方法，你嘅利潤咧就會更加大。OK，咁所以咧嚟緊咧，我就會將我呢套 system 咧，因為我頭先只係分享咗即係一個叫做初階嘅課程啦，我嚟緊咧會將成套系統咧係完整咁俾你，令到你可以成為我嘅複製到我嘅結果，係啦。咁一切呢啲嘢咧都喺我嘅期權複利系統嘅教學裏面，係啦。咁我都會將話俾你聽呢套系統嘅內容有啲乜嘢嘅，咁包括啦，如果你係新手嘅朋友仔，你好想去學期權嘅，當然。我哋都由 BB 班開始學起嘅，係啦，我自己都係啦，包括期權嘅基本概念啦，乜嘢係期權啦 ，OK，同正股有咩關係啊？嗰啲數字點解啊？點樣去揾到啱嘅期權去買啊？點樣撳掣 short put short call 啊？咩叫 out of the money 啊？咩叫入價期權、出價期權啊？等等咧，我都會喺我嘅課程裏面咧係教大家嘅，係啦，用最簡單嘅方法教大家你唔識金融咧，你冇金融知識都會學得識嘅。OK，咁另外啦，我哋亦都會有進階少少嘅中級班啦，開始你明點做啦，咁你就可以做下啲短線一啲大升大跌市都可以做嘅策略，包括現金流收足策略啊，點樣用期權賺零用錢啊，點樣去到做中長線嘅技術嘅 leap score，點樣揀價位啊，同埋點樣轉倉啊，即係當然呢啲大家可能覺得我上網學咪學到，其實。上網學到學到一個做嘅方法，但係學唔到一啲心法，係啦，學唔到點樣應對風險。呢啲咧，我會教大家嘅，係啦，中級班會講多啲。第三咧就係高級班啦，點樣倒財報，點樣做系統性策略，點樣對沖你嘅股票啦，點樣做價值投資啦 ，OK，點樣做啲 spread 啊等等咧，都會喺高級班裡面教嘅，OK，係啦，咁啊呢個咧就係期權班包嘅課程啦。咁另外咧，我亦都係啦，大家最中意嘅，即係好想攞到嘅技術指標咧，其實都會包喺我呢個期權班嘅課程裏面啦。包括我會獨家將我嘅指標啦，係喺課程範圍裏面咧，俾大家用啦。OK，咁啊係啦，會籍期限內容啦，咁我會講埋有晒教學啦，OK，令到大家買賣都有系統，唔會亂咁出入市。OK，咁呢個係好幫到大家。咁另外啦，最重要就係心態上點樣去到，即係大家如果知道投資，其實最重要就係心態要掌握得好。點樣可以令到你心態會
由輸家變贏家咧？點樣控制貪婪咧？呢啲係關鍵啊！咁所以我會喺課程裏面不斷提醒大家。OK，咁包括都會講下直播率啦，同埋技術分析嘅判市絕技係點樣。OK，咁所以成個配套加埋啦，總共咧就有六大單元啦。OK，係啦，6大單元，咁亦都有 bonus 單元，而家有超過6大，有8大單元㗎啦。OK，咁全部咧大家報完之後咧，無限任意上課嘅，係啦。咁我哋其實就呢啲都係我嘅核心系統，用咗好多年去累積嘅。咁講緊咧，如果你叫我出去，因為出面最近都即係富途啊，或者華盛證券啊，好多叫我去做一啲嘅演講咧，其實我講緊咧。1個鐘咧係收緊一場啦，幾個鐘啦，唔止1個鐘啊，2-3個鐘係收緊75,000蚊嘅一個出場費嘅，係啦，佢哋俾呢個價錢我嘅。咁但係咧咁多單元咁大課程咧，當然啦，我唔會收大家咁嘅錢啦，係啦，因為始終我都希望幫到多啲朋友仔成功。咁所以咧，我哋俾個價值呢個課程起碼值幾多錢咧？如果係幫到你做到財務自由，你見到同學仔個收入係咁高嘅，起碼啦都值17,000蚊啦，係咪？OK，起碼值呢嚿錢啦。咁當然陣間大家唔好行開住，唔好嚇親，因為我會有終極優惠嘅，係啦，千祈唔好嚇親，因為係啦。咁所以俾大家睇一啲例子啦，即係學生嘅評價啦。咁譬如呢個同學仔啦，佢就話直接幫佢賺到錢啦。另外一個同學仔咧就話幫到佢成長啦，同埋咧亦都係學到好多智慧啊！喺我哋呢個課程裏面，唔係淨係學到技術啦，係啦，咁啊，亦都係有啲同學仔第一次參加課程就遇到咁好顏色，因為知道好多人都係好差，有啲老師教得好差，係啦，即係唔理啲學生嘅，咁我哋絕對唔係咁樣啦，係啦，每一條問題都會答大家，係啦，咁啊，呢啲都係我哋學生嘅評價啦，係啦，咁啊，亦都好多同學仔話好勁啦，亦都係有啲同學仔啦就話已經睇直播已經收穫咗好多，已經學到好多嘢。OK，咁啊，亦都有啲好多同學仔都係幾十個老師裏面揀我哋，係啦，咁所以咧呢啲都係係啦，呢啲同學仔啦，阿 Ray 啦係好耐之前教我哋噶啦，咁啊就賺咗7位數字嘅利潤，都好開心，係啦，咁所以咧嗱。真係嘅，呢個課程咧都非常抵啦，咁啊，亦都係除咗呢個理論課程俾到大家嘅價值啦，而我哋最大嘅價值咧係我哋都唔係紙上談兵，大家都有睇我 YouTube 都對我有信心，我哋係同大家實戰操作，好多時都係領先部署，所以咧我哋都有另一個核心實戰課程，就係咩咧？就係我哋會有公告群組啦，同埋有一個叫做每個禮拜嘅半年嘅訓練課程，我會講定有咩股票值得投資，有乜嘢期權策略，同埋我會將我倉位啦，我期權倉位公開啦。OK，贏輸都會同大家講嘅，令到大家可以學到點樣去控制好風險。OK，呢個係最有價值嘅，冇人夠膽咁樣做啊！出面係啦，咁所以呢個咧亦都會解答大家問題。每個禮拜我會有一啲嘅問卷彈出嚟俾大家去到答，問大家，咁有即刻咧會解答大家問題嘅。OK，係啦，咁所以咧嗱呢個咧亦都係啦，我哋有公告群啦，我分享翻我嘅交易係啲乜嘢。譬如啦呢度啦，我買美光啦，亦都會同大家去到分享。OK，係啦，咁所以咧其實過去啦都即係我哋嘅即市分享，即係個市有啲乜嘢買賣機會咧，我會同大家喺群組啦、公告群去分享嘅。係啦，咁呢個公告群咧好多同學仔俾反應嘅。咁我會教大家贏輸都講，係啦，大部分都好多都贏嘅，係啦，咁所以都令到好多同學仔賺錢嘅。呢啲我唔重複講啦，呢啲都係歷史上好多同學仔啦參考咗我哋嘅教學啦做嘅成績。OK，咁70幾萬啊、10幾萬、30幾萬、60幾萬啦，係啦，咁呢個就係我自己做到嘅成績啦，係啦，咁所以咧帶住大家啦，呢個實戰課程值幾多錢啦？咁我哋起碼值25,800啦，值幾多錢？25,800絕對值嘅。如果大家幫到大家賺咁嘅錢，你俾25,800，我做到咁嘅成績一定值嘅，係啦。咁所以當然我哋唔會收咁嘅價啦，但係可以俾大家睇啦，個價值啦，總價值兩個課程加埋係啦，起碼咧就42,800
嗱，咁呢個咧係大家如果今日報名會收到嘅價值，但係我哋今日啦，因為都知道大家都即係最近香港經濟都唔係太好啦，AI 好多人擔心係取代佢嘅工作，所以咧我好想幫到多啲人係喺投資上影響多啲人，同埋亦都係我知道有好多人咧參加咗好多課程都係唔得，OK，咁所以呢個咧其實我亦都好想做到市場嘅 number one 喺投資界。教育界裏面嘅 number one 係啦，咁所以今日咧，如果今日報名啦，我哋將會有一個驚喜嘅優惠價俾大家。但係咧呢個價錢咧真係啦，真係俾一啲有行動力、肯執行嘅人先會攞到呢個價錢。OK，咁大家想平幾多啊？歡迎喺 chat room 嗰度打出嚟啦。OK，係啦，好，咁我哋開估啦。係啦，咁今日報名啦，我哋嘅優惠價咧就係11,800啦。我嘅報我期權課程，只不過係11,800啦。講緊去一個旅行都去唔到，甚至買一個靚啲嘅手袋都未必買到啊。咁但係咧，你認真去學習我套嘢咧，你就可以獲得到持續穩定獲利嘅投資方法。我亦都好有信心咧，大家要賺翻呢個學費咧係非常之簡單，係啦，非常之簡單，係啦。咁啊，所以咧我哋亦都會啦報名，我哋。除咗呢個優惠價之外啦，嗱，頭20位陣間報名嘅同學仔咧，會攞到嘅優惠咧，我亦都會有幾份 bonus 送俾大家嘅，包括咧就係我哋會有個交流群組啦。咁頭先咧嗰個群組咧係一個公告群，係單向嘅，但係我哋會包埋半年嘅一個交流群，就係話如果你想多同其他同學仔交流嘅，你都可以加入埋呢個群，自己決定嘅。因為有啲人覺得太多人亦都唔中意，可以唔加入 ，OK， 亦都可以選擇加入，係啦。咁裡面好多先知者分享啦，賺錢啊，好搞笑啊，即係好多同學傾偈嘅，係啦。咁好處就係咧，令到大家咧真係互相幫助、互相學習。你教人咧，我自己好感恩我教人，因為教人咧其實你吸收到智慧係90%。你唔輸出咧，可能你收到20-30%，你學到我20-30%嘅技術㗎咋。如果你真係活學活用，不斷教人咧，你就可以有機會成為我咁樣。OK，咁所以大家如果真係想叻啲嘅，其實你要不斷輸出、不斷去試、不斷學習。咁啊，有咩錯誤咧唔緊要，我哋即刻幫大家去到解答。OK，係啦，咁啊，亦都係啦，大家分享賺錢嘅事況啦，譬如有啲同學仔啦，係啦，即係我哋喺群組教嘅，咁佢賺咗10幾萬港幣，多謝翻我。呢最近嘅咋，6月22號26年，係啦。咁同埋咧，亦都係一步一步，大家有啲唔好嘅心態咩，我哋即刻會講出嚟嘅。OK，嗱咁啊，知道有啲同學仔咧，亦都係擔心啦，即係唔怕醜啊，唔敢問嘢啊。咁所以咧，我哋有個新手問答群啦。呢個問答群咧，大家唔怕問啊，即係大家預咗好低，好即係唔係即係有啲如果覺得怕醜唔怕啲問題太簡單唔想答唔使擔心，因為我哋有個新手群啦，我會答大家啦，同埋我哋亦都有個 Q&A 環節嚇。Q&A 啲新手 Q&A 咧就係大家如果你有一啲問題個個都問嘅，即係啲經常性問嘅問題咧已經答晒大家，睇完再問啦。OK，咁你就會清晰晒㗎啦。咁另外 bonus 咧就係我哋除咗線上班啦，因為我哋課程係線上嘅，但係咧知道好多同學仔都好想見到我哋啦，同埋即係互相交流，所以我哋咧定期都搞啲線下課程，係啦，咁每季都會搞一場，係啦，咁都好幾百，有時有幾百人，有時200-300人咁樣咯。OK，咁我哋嚟緊啦，我哋搬 office 之後咧，就會定期有啲小組助教學嘅，係啦，20-30人咁樣教嘅，係啦，咁我哋都會喺期限內咧，大家可以參加，咁係免費嘅，係免費嘅。OK，咁但係我哋亦都有啲少少收費嘅項目啦，就係話如果你想針對性，因為有啲同學仔真係我都知好難明啊 ，online course 或者我上網教嗰啲嘢咧未聽明，咁唔緊要，你可以 book 一次線下支援，我哋有助教咧手把手教晒你所有操作，點樣 set 指標啊，點樣去到點樣去到用我套嘢啊，點樣 log in 課程啊，全部都會教晒大家。OK，咁呢個線下同埋大家會有機會見到我有機會。即係會同大家指點嘅，係啦，咁啊有啲同學仔都好滿意啦，對我哋呢個助教嘅服務，一理通百理明啊，學完之後 ，OK，係啦，咁所以咧仲有咧 bonus 咧就係大家報咗名之後咧，你會收到我完整嘅新手極速上手攻略啦，同埋終極期權攻略嘅書本啦，其實
幫大家咧，其實賺翻學費係基本咯，坦白咁講，係啦，基本係賺翻學。你有5萬蚊至10萬本金咧，你要喺半年之內賺翻咧，我覺得係有9成9嘅機會率咯，9成9嘅機會率係可以做到，咁安全咁賺，係啦，咁呢個1年內一定得啦。如果你唔亂做嘢，你唔控制好自己啦，當然我控制唔到你嘅，因為係啦，你控制好自己，因為我哋有個倉咧俾大家 update，求其都1個月都賺6、7、8千嘅，係啦，即係呢個做 short put 嘅啫，係啦，咁啊好簡單，咁所以1個月都賺幾千蚊咯，咁所以半年你話要賺1萬蚊咧，易過借火咯 ，OK。好，咁所以咧，嗱嚟緊啦，就會出報名環節啦。咁啊，點樣報名咧？咁啊，咁多樣嘢加埋先11800，仲要包埋我哋，大家冇記得 K-Shark 系統係包埋噶，超級抵。所以出面買一個指標講緊2萬幾蚊，係啦。但係我哋呢啲真係 work 有 backtesting 嘅指標，只係講緊包埋11800，所以我都唔知講咩好啦。其實我真係基本上即係我哋都收咁低，其實都因為我唔係靠教班揾錢，我自己係自己投資，我一個 trade 今年都賺咗8位數，咁所以即係我哋都係 run 我間公司，俾出糧俾同事交租 ，OK，咁呢個就係我即係我哋即係呢個就係其實都係維持我做嘅收嘅錢，其實都係投入翻我嘅教學事業裏面咯。所以大家報名咧，其實都支持我係幫到多啲人成功嘅，係啦。咁所以有興趣朋友啦，咁而家咧就會有報名環節啦。OK，投20位啦，今日20位嘅名額。如果有興趣嘅，可以點報名咧？第一，你可以撳而家有個問卷彈出嚟啦，你可以即刻撳 yes 啦，OK，掃翻 QR code 啦，去即場報名嘅，係啦，即場報名。咁啊，或者咧，你可以用報完名之後咧，你就點樣可以 confirm 翻咧？咁你可以用信用卡啦，你報名可以用信用卡報名啦，或者你可以用銀行啦轉帳，咁呢個就係銀行嘅名啦。OK，我係大新銀行嚟嘅，咁啊銀行 number 啦，或者用 FPS number 都可以。OK，咁報完名你成功付費咗之後咧，點樣確認咧？咁你 WhatsApp 翻俾我哋啦，57222883係啦，57222883咧就可以噶啦。OK，WhatsApp 我打翻個電話先，係啦 OK 冇 show 出嚟，57222883 confirm 翻你個名額啦，咁你就可以攞到位啦。咁限20位啦，咁而家即刻去報名噶啦，係啦。咁除此之外啦，嗱。我會倒數計時嘅，咁啊答下大家問題啦。咁除此之外啦，如果大家有上我哋嘅股票班，或者因為頭先講咗啦，我哋俾大家嘅優勢咧就係期權啦，期權就係我哋會我會分享翻成套期權策略同埋 K-Shark 技術嘅策略啦。但係投資你要買啱公司噶嘛，你要買啱股票，同埋你要價值，你要揾啲啱嘅公司做，你先會成功嘅。咁所以咧。如果你想我報埋今日，如果你報埋股票課程嘅話咧，仲有個最驚喜優惠價咧，就係加多5000蚊咧，你就會有埋我嘅股票課程。咁我股票課程係講緊都係11800，即係話咧講緊你用超低過半價嘅價錢咧就可以報到 ，OK？ 咁你可以掃翻呢個 QR code 去報名 ，OK？ 咁一齊報絕對係最抵噶啦 ，OK？ 好，咁我哋開始倒數啦。嗱，10分鐘左右報名環節啦，唔係好多時間，因為通常一報嘅時候已經一大紮同學仔報名，因為太抵啦呢個價錢。係啦 ，OK？ 好，咁啊開始解答問題，大家有問題可以問我啦。好，咁有啲朋友仔會唔會話太難啦？其實係即係放心啦，因為我哋呢個課程咧，我教咗太多人啦，我知道大家要啲乜，同埋點樣學習係最高效，所以咧絕對係我哋已經有好多配套幫大家啦，有助教啦，有 online course 啦，你唔明都可以問喺群組問，或者問我都可以嘅，直接問我都可以嘅 ，OK 係啦，咁當然你揾我助教會好啲啦，係啦，咁我哋你都會即刻解答你㗎，所以唔使擔心太難。同埋咧，講真，你學一次用一世，學一次用一世。咁所以你只要花心機，你聽得明中文咧，基本上會學得識。OK，咁有啲同學翻工太忙冇時間。嗱，其實忙咧，即係當然我都明白大家翻工可能用晒啲時間，但係你要諗下長遠你點。如果你忙，因為忙而唔學習、唔去投資，其實長遠嚟講，你嘅結果你諗下會係點？即係我諗大家上個股票班咧，你都係想成功，你都係想即係都想揾到個方法係創造被動收入。
係啦。咁如果一份你現有嘅資產，會唔會有個可能性咧，係已經幫你額外創造不穩定嘅收益咧，令到你唔使再翻工都有可能嘅喎。好似 Elaine 咁啦，其實佢講緊一個月賺幾廿萬，講緊得幾百萬資產，佢就做到呢個數。其實好多人都做到。咁所以其實忙唔係藉口啦，即係我自己覺得係，即係投資其實係。同埋我呢套方法已經係簡單化，你基本上睇我指標啊、交易啊，已經係可以揾到機會，唔需要你研究好多公司㗎啦。OK，係啦，咁所以忙唔係問題啦。咁同埋咧，大家知道點樣可以用到我哋課程配套咧？我哋咧係有個網站同 App 嘅，係啦，俾大家睇下。OK，即刻俾大家睇下，係啦。咁我哋咧其實會有個課程平台啦，咁大家可以 click 落去我哋課程裏面啊，已經係可以上堂噶啦。OK，咁啊係啦，咁全部課程咧都會放晒上嚟。咁你可以用網頁版啦、iPad 啦、電話啦。OK，我哋有個 app 添啊，咁啊你可以隨時隨地都可以上課嘅，唔需要太擔心。OK，係啦。咁啊有啲同學仔話價錢方面仲有冇平？係啦，咁啊，其實咧嗱，坦白講，我建議大家去即係都可以參加多少少唔同分享會嘅，因為我呢個價錢啦，其實已經係即係其實我應該係如果我係透過我應該賣貴啲，因為咧好多淨係純買指標咧講緊2萬幾蚊，我係賣緊11000蚊咧，其實係超級值嘅，包指標、包課程、包埋呢個嘅係啦。實戰課程 group 啦，所有嘢包晒，線下先萬幾蚊，半年時間喎。OK，半年時間喎，係啦。咁所以呢個絕對係超級值嘅一個嘅一個嘅價錢嚟㗎。所以大家嗱，我見到嗱報名人數已經話俾我聽係啦，而家已經18位12位報咗名啦，而家得8位名額啦。同事話俾我聽，咁所以咧大家係啦。如果要報名咧，真係快啦！咁最後8位名額啦，我哋可能5分鐘之後咧就完㗎啦。呢個報名環節係啦。咁有啲同學仔就問啦，朋友問啦，OK，睇 course 喺邊度睇？頭先講咗 app 同埋網站啦。咁嚟緊嗱，如果半年之後仲想用我指標點算啊？係啦，咁其實半年之後咧，我哋當然我有一個如果你用副圖版啦，我哋有。TradingView 同副圖都用到我指標嘅，係啦。咁不過 TradingView 係會更新，會 keep 住更新。副圖我就未必會更新，係啦。咁大家可以拎到永久版嘅副圖版，係啦。但係 TradingView 版本咧就只可以期限內用啦。咁如果大家想繼續用嘅，可以續我嘅課程啦，因為真係平嘅，係啦。咁我哋仲再有優惠，到時會話俾大家聽。咁你先學咗半年，如果你半年搞掂咧，你都唔使續，但係絕大部分同學仔都會續費，因為真係長期對佢有價值嘅。我嘅呢樣嘢長期有價值。OK，咁我哋都係啦，真係即係希望幫到多啲人咧，係我嘅一個心願啦，係啦。咁有啲同學仔就問點解財務自由咗仲會教班咧？咁其實主要頭先講咗啦，係啦，因為我自己就知道我過去啦。都報咗好多 course，同埋咧真係啦，有好多教班嘅人咧，都係即係靠教班賺，即係佢哋本身唔識股票，走去學人，即係走去。基本上好多教班嘅人咧，都係自己基本上冇成績，走去教人。這個、呢個咧，其實我就即係好想，即係點解我唔走出嚟咧？因為好多人浪費咗好多錢，包括我自己，亦都係上過好多老師課程咧。其實係浪費咗金錢嘅，係啦。我真心咧，如果我做到呢樣嘢，我有咁嘅經歷，同埋我又亦都有咁嘅能力，我係希望幫到多啲人。同埋咧，真係我知道點解賺咁多錢，即係我自己喺25歲嘅時候已經財務自由。咁我而家講緊，即係如果我買實 S&P 500，我都唔使返工，我基本上1年有幾百萬可以即係收息啦，即係做 S&P 都幾百萬啦。點解我仲夠咁辛苦咧？咁其實呢個咧就係真係，我就經歷嗰樣嘢，就係我發現人唔做嘢，你冇價值提供喺社會咧，其實你係俾你財務自由，你都唔係開心咯。因為我發現好多財務自由嘅人咧，都會有抑鬱症嘅，就係因為佢哋做嘢就係為錢咯。OK，咁其實
我唔係即係當然我都會賺錢嘅，唔賺錢點營運咧？係咪先？即係大家百佳唔賺錢點開鋪啊？大家就唔會有嘢食噶嘛。咁我賺到嘅錢咧，其實我真係好中意呢一句説話，好似華特迪士尼咁啦。我賺錢其實都不斷係投入翻喺我嘅教學事業裏面啦。我係會請更加多嘅人啦，寫更加多好嘅指標出嚟啦，同埋咧不斷俾價值翻我哋學生。咁所以咧，大家報名其實支持緊我係為社會做更加多好事啦。OK，咁如果大家覺得我係對我有信心嘅，你都覺得我係幫到你嘅，係啦，咁啊係啦，咁啊大家可以支持我啦。咁當然啦，係啦，即係我一定會俾 over 呢個價錢嘅價值，大家呢個係肯定嘅啦。OK。係啦，咁所以大家記住啦，咁強烈建議大家可以報埋呢個啦，16,000碼股票期權一齊學。OK，會唔會好辛苦？其實就唔會嘅，因為咧大家即係你有時間每日啦，即係睇住個 WhatsApp 已經學到嘢㗎啦，係啦，所以唔使隨時隨地學習計劃，永遠一定係攞好多嘢走嘅，大家 OK。好啦，嗱，最後3位名額啦，我哋差唔多夠鐘啦，OK，咁所以最後3位名額啦，大家仲未報名嘅，即刻撳 yes 啦，掃 QR code 啦，或者隔離chat room 嗰度咧有 link 可以報名啦。OK，好咁啊，咁大家可能仲諗緊嘅，咁啊其實即係幫大家做決定啦。因為如果你仲係猶豫緊咧，即係其實你係即係其實講緊個嚿錢都係萬幾蚊啦，咁其實都唔係話太多錢啦，即係去個旅行講真都幾萬蚊，咁但係去完旅行當然開心咗，留咗回憶，但係長遠嚟講咧，係咪幫到你財富增長咧？同埋可以話俾大家聽，讀一個大學大家都知道要幾錢，一年學費都3-4萬啦，係咪？一年4萬蚊學，一年4萬，3年都要10幾，4年而家3-4學制啊嘛，4年都要差唔多10幾萬，但係去幫到你揾唔揾到幾多錢先係嘛？會唔會幫到你揾到除非你讀律師啊、醫生啊，同埋你要好長時間累積啦。但係你學識咗期權，你有一個投資嘅方法，其實好可能呢一個就係改變你人生嘅起點。OK，咁我應承大家盡力幫大家嘅，所以即係如果大家我都幫咗好多朋友仔係逆市翻身嘅，係啦，咁啊都即係頭先講咗好多唔同例子啦。OK，咁所以你真係呢個課程係 for 一啲真係願意改變、願意學習嘅人，係啦，咁講真，讀個大學位可唔可以幫你？要你賺100萬，可能都要10年8年。但係如果你學到呢個方法嘅話咧，其實可能1-2年捉一個牛市，你有10零萬嘅本金，其實可以去翻10倍、幾廿倍，其實一次投資可能已經搞掂啦。OK，咁所以絕對值嘅，係啦。OK，好，咁啊嗱，最後一位名額啦，咁啊，所以我哋嘅分享係啦，都差唔多啦，咁啊係啦，咁所以大家呢個名額結束嘅話咧，咁我哋今日嘅分享就會完結㗎啦。OK，好，咁啊嗱，其實股票問題我唔答啦，今日因為即係盡量都係答翻啲教學嘢啦，有問題歡迎 YouTube 問翻我啦。OK，好啦，咁啊，所以嗱。點樣拎翻我哋嘅大禮包咧？留到最後同學仔啦，咁你可以WhatsApp 翻我哋啦，57222883拎翻我哋嘅股票大禮包啦。即係今堂如果你有嘢唔明嘅，我哋有個電子書台課程俾翻大家嘅，係啦。咁啊，報咗名嘅同學仔更加有仲精彩嘅計劃俾大家，所以大家即係就唔需要，即係個大禮包已經包含咗課程入面㗎啦。OK，所以唔使再 WhatsApp 我哋啦，直接付費就可以啦。OK，好，咁我哋今日嘅名額就去到呢度啦。咁啊，多謝晒大家嘅參與啦，我係 Keith 啦，希望大家今日內容幫到大家啦。咁啊，記得啦 ，OK，咁可以追蹤翻我哋啦 ，WhatsApp 翻我哋有咩問題咧，即刻 WhatsApp 我哋隨時同事會幫你解答㗎啦。OK，咁我哋今日嘅分享就去到呢度，我哋下次再見啦。